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Jacqueline Wong。今日咧又帶大家嚟到溫哥華嘅市中心 Downtown 呢度睇樓啦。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溫哥華最多人中意喺 Downtown 呢個 area 最多人中意嘅 Yale Town。咁呢一條街咧就係 Homer Street Homer 街。咁近年其實亦都有好多人話喺溫哥華唔係淨係溫哥華啦，可能北美嘅市中心買樓都有少少卻步嘅，因為可能驚好多流浪漢嘅問題啊，或者好多閒雜人等喺條街度周圍行啊。咁其實市中心咧都睇地區嘅，譬如好似溫哥華嘅 Yale Town 咁樣啦，絕對係有寧靜，亦都非常之安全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度咧已經係最 busy 嘅兩條街 ，Yale Town 最忙嘅兩條街 Hamilton 同埋 Mainland 呢兩條街嘅隔一條街嘅啫，呢條 Homer。咁咧你都可以見到附近有好多呢一條街上面有好多嘅 apartment， 亦都好多咁多年嚟一直都係非常之受人追捧嘅，因為呢一條街既寧靜又方便。溫哥華嘅 block 好細啦，咁所以咧隔一條街就變咗一條非常之寧靜嘅街。咁而市中心嘅 area 咧，其實都要睇下邊一個地區係非常之緊要嘅。Yale Town 亦都冇醫院啊、診所啊呢一啲，主要咧都係一啲住宅同埋商業嘅餐廳啊咁樣，所以個安全性啦同埋寧靜私隱度都非常之高。好啦，咁 Yale Town 嘅優點咧，絕對唔止淨係佢有幾咁方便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棟樓咧，1331 Homer 街咧，其實已經喺 Homer 嘅差唔多去到最後有一個 block 橫街咧，已經係 cross 呢個 Pacific 㗎啦 ，Pacific Boulevard。咁佢一過對面馬路咧，就係溫哥華市中心最大嘅 David Lam Park。咁嗰度啦，夏天舉行好多唔同嘅活動啦。再過另外一邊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公園。而呢一度一落去啦，一個 block 就已經係 Seawall 啦。咁所以咧，喺個海邊嗰度行下啦，又有好大嘅狗公園啦。咁隔離 Beach Avenue 啦，亦都係 Yale Town 差唔多全部嘅豪宅咧，都會起喺嗰條街嗰度望住一線嘅海景嘅。所以呢一個區域咧，非常之寧靜，唔止淨係一個好方便咁簡單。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呢一棟樓咧，亦都係一個大單位啦。有差唔多1100尺嘅實用面積，90年代嘅樓，間隔好實用，性價比亦都非常之高。好啦，咁上去之前咧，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下呢一棟樓啦。咁呢一棟樓咧，1331 Homer Pacific Point 咧，係90年代1990年起嘅。雖然佢已經有36年嘅樓齡，但佢保養得非常之好。呢一個 lobby 咧係全新翻新過嘅。呢一棟樓嘅 rain screen 啦、屋頂喉咧，呢啲亦都已經換過晒。亦都有一個好好嘅 management team。其實呢幾日喺呢一度拍片啊、影相啊咁樣，都同好多鄰居傾過偈。其實大部分嘅鄰居咧都喺呢度已經住咗好多年。亦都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同埋呢一棟樓，其實當年都係一個好靚、好高級嘅一個公寓嚟嘅。亦都大部分嘅屋咧喺呢一棟樓入邊咧，亦都已經係做過全新嘅裝修，或者起碼都係換過晒地板啊，做過一啲相對嘅 update。我哋今日呢一個介紹嘅單位咧，亦都係有 update 過嘅。同埋啦，而家嘅新樓大家都知道啦，冇可能揾到1000幾尺嘅兩房㗎啦。亦都係要相對地嚟講有一定嘅樓齡嘅樓，你先可以揾到咁大嘅單位，仲要喺市中心咁方便嘅位置。亦都配備咗車位啊，同埋好大嘅 storage locker。我哋上去睇下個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嘅設計咧，亦都非常之特別。喺樓下個 lobby 嗰度咧，搭個 lift 上嚟之後咧，有一啲單位，其實呢一棟樓大部分嘅單位都喺棟樓入邊嘅。就出咗我身後邊呢一道門咧，就有幾個單位咧，係喺出邊經過一個走廊。就連接住兩棟樓嘅，因為呢一個 project 有兩棟樓，中間咧只有3、4個單位啦，係咁樣係一個打開嘅一種設計嚟嘅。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啦，因為一行出嚟呢個門咧，佢就會經過屬於你呢個 project 自己嘅一個好大好大嘅花園。佢呢個花園亦都喺後邊咧，其實佢係上咗一層，喺一個1樓嘅一個好大嘅平台花園。喺溫哥華而家唔好話市中心啦，就算係冇咁中心嘅地點嘅 project 都冇可能再起一個咁大嘅花園㗎啦。喺夏天嘅時候咧，佢有個好大嘅水池啦，亦都可以燒嘢食啦，跟住之後可以喺出邊個 courtyard 嗰度坐下啦，行下狗啦咁樣。正對住咧，亦都係有其他嘅 amenity 嘅，想同大家介紹。另外我好中意呢個點咧，就係因為佢喺出邊咧，所以其實個通風非常之好。大家都知道溫哥華嘅樓，無論你係
舊一啲嘅、新一啲嘅，其實佢嘅走廊嘅通風都唔會話特別嘅好。咁所以有時你等 lift 嘅時候會覺得好焗啊，或者係空氣好唔流通啊，或者係有好多煮飯嘅味或者任何嘅味咁樣喺嗰個走廊嗰度。咁你係咁樣咧，就完全唔會聞到有任何味，同埋成日嗰個空氣都係好流通嘅。咁同埋每一間房咧，等於你都係有一個南北，你兩邊開咗道門或者開咗個窗咧，間屋入邊咧係非常之通透。同埋另外咧，我都想講一個好特別嘅設計，就係佢呢一個門嘅出邊咧，佢係有一個擋風玻璃嘅。咁其他地方先係打開嘅啫，所以其實佢咁樣咧，亦都第一唔會令到你一打開門話好大風啊，冬天會好凍啊，或者好吹咁樣啦。第二就係如果你落雨，亦都唔會嗰啲雨濺咗入嚟，或者係喺你嘅門口整到濕晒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好貼心嘅。咁好啦，終於到同大家入去睇下間屋啦。好啦，咁終於入到嚟，今日我哋要介紹嘅呢個單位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大門嘅位置啦。我哋頭先咧就喺出邊嗰個走廊嗰個位，經過呢個大門入嚟嘅。咁呢一個門咧，因為佢出邊就係一個 outside 啦，所以咧佢特別實淨嘅。呢一個係一個全鐵嘅一道非常之重嘅門啦，隔音啦、weatherproof 啦，都做得非常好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就係一個玄關嘅位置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佢第二個睡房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客廁啊，一個 full bath 嚟嘅，有個 shower 有洗手間，一陣同大家介紹。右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咁經過呢個走廊之後咧，入到嚟就係呢一個咁闊落嘅廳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係一個 full 兩房加書房嘅一個單位，實用面積咧差唔多接近1100尺。所以係好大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有一個好闊落嘅一個飯廳嘅位置啦，可以放6人台、8人台都冇問題啦。隔離咧亦都可以有一個放書櫃或者 dresser 嘅位。呢一邊咧就係呢個咁闊落嘅廳啦。咁另外一個我覺得最值得一提嘅就係呢個單位嘅方向好好，係向正東南嘅，所以採光係絕對非常之好。尤其是我哋釘嘅呢個位置咧，佢呢個書房嘅位置係有一個完全嘅落地玻璃。今日嘅天氣唔好啦，好多雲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嗰個客廳係好光猛嘅。咁嗰一邊咧已經係正南邊，亦都可以睇到少少水嘅。但係呢一個廳嘅同埋即係呢一個單位嘅 facing 就係東南啦。所以佢有東南有西北。亦都頭先就講啦，呢一種戶型咧係好通風嘅。呢一邊開晒窗，嗰一邊開晒窗，你基本上兩邊四方八面嘅風都可以透入嚟，所以空氣好好，亦都好通風。咁咧亦都有一個fireplace 啦，而家又係公寓好少會有嘅fireplace 啦。咁呢一個飯廳嘅隔離咧，就係呢間屋嘅書房啦。呢一個書房咧，就係呢一間屋我最中意嘅地方啦，因為佢有一個好大嘅落地玻璃啦，佢呢個方向咧係可以見到 Falls Creek 嘅少少水景啦。冬天一定係睇得更加多啦，因為而家你望出去咧，基本上都係好綠嘅樹嚟嘅。喺呢一度做嘢真係好寧靜，好舒服。書房咧係直接連住呢一個咁大嘅主人房嘅，呢一個主人房相當闊落。之前咧係租客住啦，咁咧佢哋係放咗一個好大嘅傾床嘅。絕對放得落，加2個床頭櫃。因為我哋呢啲係staging 嘅家私啦，咁就放咗一個比較大啲嘅 queen bed，有多啲空間行。但係呢一間房非常之闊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套房啦。呢一邊咧有一個好大嘅closet，絕對都夠晒位放衫㗎啦。仲有一個陶瓷添。呢一間屋咧，即係1100尺咧，有好多好多嘅賣點。其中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咁別緻嘅廚房啦。絕對滿足晒所有亞洲人嘅需要。首先廚房一入到嚟咧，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laundry room。你諗下一個 apartment 入邊可以有一個 full size 嘅 laundry room，佢嘅洗衣機、乾衣機咧都係獨立屋 size 嚟嘅。對面亦都有一個空間啦，可以放一組大嘅櫃啊，或者晾衫啊，側邊放埋你所有嘅吸塵機，全部嘅嘢塞晒入去啦。都絕對夠晒空間㗎啦。嚟到呢一邊咧，亦都係一個 enclosed 嘅廚房 which 亞洲人好中意啦。啲油煙一定唔會走去出邊啦。佢基本上咧係完全
佢爭道門嘅啫，就可以完全合埋嘅。如果你想裝到門都可以。咁啊，抽油煙機亦都係大馬力嘅。咁咧佢嘅煮食係用電啦，咁呢一種亦都係大嘅馬力嘅電爐嚟㗎啦。有呢呢啲全部佢廚房都係翻新過。咁啊有一個新嘅電，下邊係焗爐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雙門嘅一個雪櫃、洗碗機同埋 sink。咁之前全部都亦都係翻新過嘅。後邊呢一個咁得意嘅早餐廳嘅位置我都好中意，咁其實有好多時可以就咁喺呢度簡簡單單食個早餐啊，或飲杯咖啡啊咁，佢個空間感亦都係非常好。咁呢一個後邊咧，亦都有一啲採光可以透入嚟嘅，呢個就係入門口出邊嗰個位置。咁所以呢一個廚房嘅設計亦都非常好。咁廚房出到嚟咧，經過呢一個掛鈎同埋放鞋嘅鞋櫃咧，就係呢一個客廁啦。咁呢個客廁亦都係第二個洗手間啦，亦都係一個 full bath，有一個 full shower。咁呢個 shower 嘅隔離咧，就係第二間睡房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第二間睡房，咁佢咧就係面向住後邊嘅一入門口隔離嗰個位置嘅。咁呢間房唔係特別大啦，咁但係亦都可以放得落一個 queen 床加2個床頭櫃。咁或者你可以好似我咁樣擺啦，一個單人床加一個 full size 嘅書台都冇問題。咁其實對面都仲有啲空間，你可以放到一個櫃嘅。咁有一個好大嘅衣櫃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好快咁樣同大家介紹咗呢個溫哥華市中心 Yale Town 一個性價比咁高嘅大型2房加書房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係好值得買啦，因為第一間個單位全新裝修過，呢一棟樓咧亦都保養得非常之好。咁雖然係90年代嘅樓，但係咧 rain screen 啦、屋頂啊，所有需要 update 嘅地方咧，lift 啦、樓下嘅 lobby 啦，全部已經做好晒，證明你之後咧唔需要再去俾啲乜嘢 special levy 啊同埋特別嘅錢去 update 呢個樓㗎啦。咁咧呢一間呢一個大廈嘅儲備基金亦都非常充裕啦，有好多嘅錢喺度啦，for 將來需要去做嘅嘢。咁住戶亦都住咗喺度好多年，大部分都係自住為主啦。每一個單位咧其實都 upgrade 過，所以亦都可以證明到佢哋嘅保養係對大廈嘅保養得非常之好。咁呢一個單位本身咧向東南啦，採光非常之好，咁出邊兩邊嘅通風亦都係好好，layout 亦都係四四正正正正方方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性價比好高、值得買嘅。咁因為近年嚟大部分人買樓都係唔想買一啲好新戶型好細嘅單位，都係會比較追呢一種全新裝修過或者好有 potential 去裝修戶型好大、單位好方正嘅一啲單位去投資或者係自住嘅。咁呢一棟樓除咗保養得非常之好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嘅 amenity。咁咧樓下有一個 game room 啦，有一個好似圖書館咁樣可以打下桌球啦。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健身室，好大嘅 courtyard，你可以喺嗰度燒嘢食或者散步啦，有噴水池啦。咁亦都有 library 啦，對面亦都有一個 party room 啦，同埋電影院嘅。所以絕對係應有盡有，同埋喺溫哥華市中心咁樣寸金寸土嘅地方，仲可以有一個咁大嘅私人 courtyard，係非常之少見嘅。管理費亦都唔高啦，每一個單位大約係6毫紙1尺左右啦，咁所以呢個咁大嘅戶型咧都只係600幾蚊一個月嘅啫，所以真係好抵。今日介紹住咁多先，咁嚟緊呢幾個禮拜咧，我都會喺呢度做 open house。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，隨時可以聯絡我，希望喺 open house 見到你哋。多謝你睇我條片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下次見，拜拜。